喂，大家好，又有 JBS，咁今次見到呢個場面咧，都知係開封，咁今次咧就開封呢個烈火雲第一張2包，係2包嘅。咁就今次要開封2包嘅 Biss 31代最新一彈啦，係啦，咁就未開封過嘅。咁呢一代都其實我都唔知有咩㗎，咁就都幾好啦，終於唔使出究極啦，係咪先？咁而家即將開封啦。對焦先 ，OK。喂，搞掂。咁仲有呢一張 X 啦，係啦，都幾型仔啊。咁呢張應該係咪嗰啲積分卡啊？唔知啊。咁到第2包啦。未開封過嘅，冇掛啦。咁係啦，而家開封啦。會有白卡㗎？唔知喎，真係唔知喎。係啦，咁就今次仲有呢一張 X 啦，係啦，咁就冇究極嘅，咁就應該咧就係呢一隻嚟嘅，係啦，呢一隻，係啦，咁就今次嘅開封咧就中咗張甲鵝頭手啊！係啦，咁今次開封就係咁多先啦，就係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好，拜拜。